晒我啊！你想問我咩啊？我講啦。如果你試我點啊？你放心啦，如果你有咩意郁，我實要個戰師弟。點解要開到聯絡㗎？快啲講！每個月嘅初26，羅三炮嘅船都會停喺西環嘅碼頭，以1件衫、3寸炮仗作為識別嘅記號啊！喂，鄧家佬，去唔去炮仗鋪啊？去炮仗鋪做咩啊？去燒炮仗。你用乜嘢燒？一鋪中2膽，3支長壽香。咁你燒邊串先？3炮齊鳴，天下太平。李貴勝，你撐船定算命㗎？叫你開船，好似查家宅咁，你究竟去唔去啊？冇錯。請上船啦！呢啲禮物都係我要帶去嘅。我會叫人搬㗎啦。翻嚟等消息。起飯。喺入邊多一陣都會醉啊！你喺度做咩啊？哦，你又喺度做咩啊？你唔好搞震啦，我去緊擔炮島㗎。我都係啊！你唔去得啊，好危險㗎。咁你即係唔歡迎我啫。好啊，我叫佢哋掉頭翻香港啊！喂，算我怕咗你啦，快啲匿埋先啦。又要匿入走通道，唉，唔係搞我。快啲啦！周生就到咯。嗯。嗱，我呢次去係要救人質，如果有機會，仲要將佢哋一網打盡。有志氣，不過唔使預我喎。你唔好左手左腳，已經好幫我忙啦。唉，你放心啦，我做人有宗旨嘅，你始終係為民除害，我始終係順手發財。啊，一言為定。跟住當家，請周圍嚟講。去嗰邊。幫手搬嘢，幫手搬嘢。請入去。周永寧，羅島主，哈！估唔到一個賊頭喺斯文人口中變成島主喎。周生，聞名不如見面。不敢素養島主。啊！如果唔嫌生外，我排行第3，
三爺，我行年35，風吹日曬，個樣係殘啲噶啦。三哥，老弟，唔怪之得你老到風生水起啦。全靠三哥一直以嚟對我嘅船另眼相看，所以我非常感激。劫船喎，你估搭船啊？我要揾條命嚟搏噶喎。況且你每年使人送咁多嘢嚟俾我，劫少幾隻啫嘛。快啲！喺度。呢啲係三哥想要嗰批槍，哦，啲酒係送俾班兄弟飲嘅。聽講呢批槍唔易攞噶喎。就係因為我哋保護不周，令到你初九兄。該死唔使病，老弟唔好將呢件事擺喺心度。當家堅嘢嚟㗎。吓，唔係堅嘢，周老弟點會親自送嚟啊？其實我今次嚟係受咗香港政府委託做一件事嘅。咩叫做香港政府？即係香港嗰邊嘅當家。佢唔係叫你嚟將我哋一網打盡啊嘛！三哥，你真係識講笑㗎啦！前幾日你哋劫咗隻紅毛船，督爺想我做中間人，叫你放咗班紅毛鬼。呢批槍係送俾三哥你嘅。督爺都幾識做人，槍我就要，人就冇得放。三哥，如果你肯放翻啲人質嘅話，我喺督爺面前講句嘢都大聲啲啊！你唔講咪得啦。三哥，周老弟，今晚子時開始就係我35歲大壽，你一定要留喺度飲杯。一定，嗰件事咪就咁話咯。不過三哥安排地方俾周老弟休息。周生，請。周老弟，島上嘅小路9曲13彎，蛇蟲鼠蟻又多，冇咩事唔好周圍走啊！多謝三哥關照。喂，將啲嘢抬入去。周生，請。喂，究竟抬去邊啊？佢哋話抬去棧房喎。抬去棧房同啲貴重嘢擺埋一齊，咪好牙煙？棧房係擺鹹魚菜乾嘅，庫房先至擺啲貴重嘅嘢噶嘛。啲槍同啲鹹魚擺埋一齊，好易生鏽噶噃。係喎，係咪抬去庫房啊？係叫佢掉頭啊！你帶路啦。乜你唔識路嘅咩？我前日先調嚟守總堂噶咋，未去過庫房噶。哦，你即係連我係邊個都唔知啊？呢位係哥點稱呼啊？同你做親家，問得咁清楚，抬去棧房算啦。你咪話啲槍同鹹魚擺埋一齊會生鏽嘅？生鏽咪出力啲生咯，行啊！哦。一陣飲多2杯啊，仲唔使你講啊！喺呢度嘅，我哋而家跑呢個山。開飯啦！啊！嗱，你哋喺度等我命令，我接應阿龍。喂，攞啲酒俾我啊！快飲酒啊，手嘢啦！喂，
口令，口令就冇啦，不過有手令。咩手令啊？嗱，咪行住！口令。啞巴離家騎馬揾喇嘛，要向喇嘛借喇叭。喇嘛除掉袈裟正種瓜，啞巴嘴巴不說話。喇嘛怎知借喇叭？送他個大南瓜。啞巴含花垂褲放屁屎他。喇嘛不知是喇叭，送他個葫蘆瓜。啞巴碌眼張嘴望喇嘛，喇嘛明白了，送他隻小青蛙。啞巴起火啦，指住喇嘛問候你阿媽。你啲咩嚟㗎？急口令啊嘛。我問你好過你問我啦。口令，五行點打？走啊！人行運呢，點撞都撞得正。口令，五行欠打，啱。想點我？邊度有啲咁嘅口令嘅？係我啊！阿龍哥，係你啊？啲人呢？喺嗰邊啊！喂，龍哥嚟咗啦！阿次呢？阿次去接應你啊嘛！頭先唔通係佢？大佬跟我嚟，你喺度等啊！冇理由我俾人打暈㗎，唔通我講錯口令？你哋嘅口令係咩？月光光照大鑊。口令，月光光照大王，好似唔啱啊！又錯咗。阿次，喂，點會咁㗎？起身啦，裝啦！要，我出力要，搏命要到外婆橋。你哋兩個醒定啲，照計劃行事，千祈唔好穿幫啊！誒，周生，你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冇，俾啲嘢你哋睇下啫。Let's meet. OK， 對準時間啦。哎呀，冇嘢。恭喜三哥，周老弟，乜你咁遲嚟㗎？罰你一杯。祝三哥雄霸四海，中橫七洲。周老弟，嚟，好。周老弟，我諗過啦，班紅毛鬼留喺度盞嘥米飯，不如送個順水人情俾你。多謝三哥，再敬三哥一杯。Go，喂！喂，不如叫幾個紅毛鬼婆出嚟跳舞助興啦！嚟，有嚟。唔使啦啩，啲紅毛鬼混咗咁耐，手軟腳軟，唔幫好睇啦。不如咁嚟。各位，如果邊個咬手瓜可以贏咗三哥嘅，呢隻金標就送咗俾佢。三哥，唔知你得唔得咧？好。